好，大家，我今天要来开箱我韩国到底买了什么。我其实到现在都还没有很認真的算我到底花了多少。目前預估可能然之後要開始正式介紹我今次買咗啲咩啦。嗱，第一筆咧就係 Daiso。其實我唔知我呢度究竟係買咗啲咩，我憑印象係拎翻我買嘅嘢出嚟，因為我有啲咧已經係手信全部俾晒人噶啦。但係我想講，我買咗咁乸多嘢，退埋稅43,500won。1000蚊台紙有找啊，勁平咯！我想講香港同台灣 Daiso 冇可能咁平咯。我想講雲大嗰間 Daiso 好細間咯，佢得7層，但係佢蠟筆小新啲嘢真係好乸少咯。雲大嗰間，我買咗呢個係收納袋，純粹係因為覺得佢好乸 Q，但係佢又冇其他蠟筆小新嘅嘢，所以我就買咗呢個。你望下幾乸平先2000 won 咋，唔買對唔住自己啦，係咪啊？呢個咧係我喺 Fred 嗰度見到都幾多人推嘅，係 VT 嘅 PDRN 嘅面霜，好似話搽完之後塊面會發光。At a pitch not ago，at a pitch not ago，哦，個又係5000 won，但係我想講呢個咧，其實有少少虧咯，因為咧嗰陣我哋最後一日諗住磅下自己行李幾重啊嘛，咁我覺得佢磅 hand carry OK 嘅，哇磅個大篋啊，佢 maximum 係50 kg 啦，我一拉起佢直接頂標咯，黐線我完全度唔到我究竟幾重咯，所以我覺得呢個嘢係買翻嚟有少少虧嘅，但係唔緊要，我哋照用，因為反正佢好乸平。跟住之後呢個幾多錢啊？3000 won 咋？寶雅定唔知屈臣少少賣咁8鳩幾蚊？我死啦！我而家都有少少唔記得咗呢支係咩嚟添。分別咧呢支係最出名嗰個 Tsusumo， 唔識讀啊，總之係 Zoom 呢一個啦。呢個咧係粉底液嚟嘅，佢有分3隻色，我好似係揀中間嗰隻色。除咗呢個之外，佢仲有出氣墊 cushion 啦、妝前乳啦，同埋定妝噴霧咯。我後尾睇翻人哋啲片咧，其實我應該要買埋定妝咯，因為我嗰陣好想買啊。係咁樣嘅，佢就係俾一支咁嘅膠棍，然之後咧俾你直接咁樣 blend 開。不過我冇諗過佢竟然有平價版癲圖咯！我原本冇諗住買㗎，我已經買咗好乸多啲天啊，跟住突然之間見到又好乸想買喎，又係5000 won 一支，好乸平啊！唔買唔得啦！呢隻色好靚，要開俾大家睇。嗱，你望下呢個咧就係5000 won。嘅分別，個質感咧係同 Olivia 實際買到嘅嗰啲咧係真係差好遠嘅，但係我覺得平靚正就 OK。佢係屬於呢一隻咧比較偏玫瑰色少少嘅唇釉嚟嘅，跟住如果再抹開啲咧，係啦，我嗰陣就係見到呢隻色，呢隻色好靚啊！我諗要疊搽咯，疊搽應該係幾靚嘅。Next 呢一個咧就係佢係 panel 嚟㗎，我想講 panel 大家印象中應該係佢嘅氣墊 cushion， 一支咧係佢哋出嘅染眉膏。原本咧我諗住買 Peripera 嘅呢一支染眉膏啦，原本我覺得喺聖水嗰間已經睇中咗想買㗎啦，因為我 friend 話都幾好用，好似。但係其實我原本係再想買 Leica 嘅嗰支嘅，但係 Leica 嗰支咧又係台灣有，韓國唔知點解勁少 Leica 嘅嘢咯，係得聖水嗰間特別多。一係咧就要跑到去 Leica 嘅專門店，但係我唔記得咗韓國嗰間專門店喺咩位。總之一開頭我係買唔到呢支嘅，跟住我就諗住買呢支啊，跟住點知又俾我見到有呢支喎。咁我買嘅呢隻色咧係02嘅 Ash Brown。咁我點解買染眉膏咧？係純粹係因為我時候好懶得畫眉，咁咧雖然我冇染頭髮，但我諗緊染眉膏應該 OK 可以試下嘅，反正未試過。不得不說佢哋 Daiso 啲嘢咧真係平還平。哇！第一次咁樣有冇色㗎？完全睇唔揦到，唔得啊！呢條開箱片太失敗啦。有冇啊？有冇擦到？點解好似乜都冇嘅？我有，我見到有色。哇！佢對新手唔係咁好喎，抹撚到出界喎。我覺得我個用量，哇，搞唔掂，好恐怖啊！咩事啊？唔得咯，我覺得呢支我要再同佢熟悉下先，好恐怖。嚟，我哋而家即場試開埋 Olivia 嘅另外嗰支。嗱，你望下人哋呢啲咪幾正常？啱啱 Daiso 嗰支咩事啊？我覺得 Peripera 呢支就色靚好多，靚勁多咯！我想講。但係點解係變咁粗眉嘅？我都係輕輕畫嘅啫喎。我想講呢邊係成條蠟筆小新眉咁樣，唔知做乜撚嘢咯。跟住呢邊咧係我啱啱輕輕畫啦，跟住我仲要係突出咗少少，靚勁多咯！咩事啊？
OK， 結論就係 Peripera 勝利。用4張濕紙巾抹翻開俾大家睇下。我覺得係應該係我啱啱 high 太乸多咯。大家應該都知道呢一個最近好紅我買咗呢一個係 cover 嘅版本。咁然之後咧，呢個咧係佢嘅平替版，係啦，呢個咧都係1000 won 就好乸平啊。然之後最後一樣，我想講佢哋啲 phone case 好平啊，佢哋啲 phone case 啊 mon 貼啊，好似都係3000、4000 won 咋。呢啲透明 case 咧，你知成日得閒屎忽閒到會想換下啦，跟住你又知透明嘅 phone case 係勁容易發黃，所以我就覺得可以買過嚟試下咯。我而家開埋先。哇，其實唔差㗎喎，佢個 quality， 仲要係有埋 MagSafe 㗎喎。呢個係我平時用嘅 MagSafe 卡套，都實㗎喎。OK 喎，主要佢係有做鏡頭突出嚟嘅咯，咁樣就可以 protect 翻個鏡頭唔會直接接觸摩擦。仲要佢個底都係硬膠嚟嘅喎，唔係嗰啲 cheap 膠嚟嘅喎。呢個真係幾好。因為我發現我介紹得太亂啦，所以我啱啱好認真重新將我啲單一個一個睇我究竟買咗啲咩。哇！我由日頭拍到黑啊！整理呢啲單真係太恐怖啦。OK， 下一樣就係我終於久違地換咗新嘅銀包，勁靚咯！佢呢個 brand， 我今次買嘅呢個呢係嚟自一個我唔知係日本定韓國嘅小眾 brand， 咁係呢一個牌子嘅。佢哋啲袋啊、銀包啊嗰啲全部勁乸靚。呢個 brand 係我當初喺小紅書上面見到人哋推介嘅，咁佢呢就位於喺景福宮附近。如果大家要去呢，推介大家喺景福宮嗰度落車，行咗一轉，再行過去，佢哋鋪頭會近啲，因為隔一條街就係㗎啦。咁如果你喺安國站行過去呢，就係會爬山路嘅，就有少少遠。但係我想講，我哋喺安國站中途仲俾我哋發現咗一間韓國打工仔好中意食嘅一間萬杜鋪咯。嗰陣我哋見到都勁吸引咯，因為我哋後尾去嗰間 coffee shop， 我真係太甜啦，好恐怖啊嗰間。咁咧，我今次係買散紙包。哇！屌，點解個盒咁實嘅 ？Hello， 哦，開咗啦。佢係一個非常之有質感、好靚嘅。其實我已經開咗嚟用一陣㗎啦。佢呢個版本咧有大有細，咁除咗黑色之外咧，仲有紅棕色同埋啡色，我唔記得咗，總之佢分好多款啦。我係買散紙包款啦。呢個銀包咧係148000 won， 咁扣完稅之後咧係14萬嘅。咁佢呢個款咧就係前面呢度我唔知係放卡定係放銀啦，但係我係攞嚟放銀嘅。咁我而家咧就係這樣，真係好靚啊！呢款呢個我睇咗好耐啦，入邊總共可以放到6張卡。另外兩邊咧就可以再夾啦，然之後再將啲錢你要咁樣擺就 OK。之前我 Martin Kim 嗰個，不得不說我 Martin Kim 呢個其實我都用得好中意咯。呢個又係先1800蚊台紙，就喺韓國買，仲要台灣係冇呢款咗咯。我覺得如果男仔或者平時用開卡啊，唔中意帶現金嗰啲，可以用呢款。呢款真係我勁中意咯，係我都用得幾耐嘅一個銀包。仲要嗰陣係家用錢特別在韓國幫我買的，在此感謝。他們還有出那種護照小包、護照套，我看到你超想買，你知道嗎？可是它東西真的很貴。OK， 再下一樣呢，就係我而家已經開始用緊嘅，今次買嘅唯一一個袋。哇！我今次好克制咯，我竟然得買一個袋。其實都唔係得買一個袋，應該係話我想買嘅全部一係睇唔啱款，一係就冇貨咯。咁我今次呢係去咗 Stand Oil 買呢款最 classic 嘅。咁呢個袋呢，就1萬。係咪啊？119,000，突然之間唔識讀。然之後退完稅之後咧，係113000 won。咁我嗰陣就已經係睇中咗呢款嘅。其實嗰陣咧，我除咗睇呢個啡色之外咧，我係有睇另外一款係黑色，然之後佢個車線係白色嘅嗰款。咁我後尾有問店員，佢就覺得呢款比較適合我嘅。咁所以咧，我最尾就係買咗呢隻色，跟住就將我之前買嘅線條小狗掛上去，勁 Q 咯。咁佢咧就後邊有一格啦，然之後咧佢入邊咧，我想講呢個袋好乸啱翻工咯，就係你俾人 check back 嗰陣，你就咁樣一目了然。然之後佢側邊呢度有一格啦，側邊都有兩格嘅。但我覺得側邊呢兩格咧，佢就設計得太貼咯，就唔係好擺到啲咩。然之後咧，佢呢個袋咧就有少少兩用嘅，即係除咗你平時咁樣閂埋之外咧，佢側邊呢個布咧就可以拉開嘅。
佢後邊呢度都有個扣，就變成你可以係啦，就變成可以咁樣扣。我就中意即係佢成個打開嘅，所以咧我就係將佢嗰塊布咧就攝咗喺側邊，然之後我淨係咁樣單扣咯。其實嗰陣咧，大家都話另外嗰款咧望落去啱我啲咯，佢哋就話呢個，因為本身 Stand Oil 呢個 brand 咧係比較 girly 啲嘅，但係我就係睇中咗呢款有少少氣質款咯，我覺得幾靚咯。你哋覺得咧？其實我原本還有看上再另外一款真的是標準的 Hobo 包。我那一天上班，甚至還看到有人背，我現在有點後悔沒有買那一顆，你知道嗎？但是那一顆就是照片看起來很大，實際現場看起來很小，它就是沒有這個這麼大顆。OK， 再跟住我介紹啲細 I 嘢先，因為我真係諗唔到要介紹啲咩，太多嘢我買得。喺去明洞嗰一日咧，就去咗買 18s 嘅呢個專輯。勁乸靚仔咯，吹散，但我抽唔到吹散啊！我抽到大哥同埋嗰個靚仔叫咩名啊？仆街突然間醒唔起佢個名添。好乸靚仔啊！黐線，真係救命！見唔見到我 baby？ 我 baby 好靚仔。咁呢個 album 咧，嗰陣買咗17,200蚊，就喺明洞地鐵站一出嚟嘅嗰間。我想講喺中山嗰邊買佢呢啲 album，閒閒地一本都差唔多成400-500起，要300零蚊，哇！神仙價冇得唔買啊，係咪啊？仲要其實嗰陣咧有見到 Blackpink 嗰個沙漏嘅 album，先1,200蚊台紙咋。我嗰陣諗咗勁耐買唔買咯，諗住可以做裝飾嗰啲啦。係諗下，唉算啦，唔好嘥呢個錢啦，留翻1,200蚊台紙去買其他嘢做好過。介紹 Con 先，張元英小姐代言嘅 Harper Christie 呢個 brand 真係我嘅愛啊！因為咧我戴親 Olens 咧。我係同佢八字不合咯，我戴親係揞到撲街咯，但係我都係好唔爭氣咁樣買咗 Olens。我買咗之前元英最出名嘅呢款叫 Ponty Christie 啦，呢個係比較偏藍灰色嘅。然之後另外呢個咧係 First Love 灰色嘅，到陣時再開嚟俾大家睇下。今日戴 Harper Christie 嘅 First Love 灰色，但係隻色未去到話好特別。咁呢度 total 咧，佢嗰陣係現場幫我退埋稅嘅，咁總共係38,100。佢哋啲單好鬼複雜咯，我成日都唔知究竟睇邊個先啱。兩盒 con 先800零蚊咋，我想講台灣一盒都要成400幾蚊咯。哦，咁其實好似差唔多喎，係咪咧？我唔理，韓國買就係平啲。Olens 嘅呢款咧係 Glory Tear 嘅黑灰色，但係聽講呢款好似台灣冇嘅，我希望係真係冇嘅，純粹係買嚟試下色㗎咋。如果靚嘅話，我應該眼都會夾硬戴咯。我今日戴呢副係 Olens 嘅，我覺得幾靚，仲要我今次有震驚到咯。我今日戴咗成日，我12點1點戴到而家夜晚10點幾，佢隻色勁靚咯。但係有啲人係唔中意啲 con 有鎖邊嘅，推介俾大家可以買。然之後嗰陣咧，我係幫我個 friend 一齊買嘅，所以 total 係買咗2盒6萬蚊，退埋稅之後係56,500 won，係咪都算平啊？我唔知香港啲 con 幾多錢啊？我台灣嚟講，我覺得算係正常價咯。然之後我覺得好似冇咁平喎 ，Olens 呢個。韓國買係平啲。再下一樣咧就係紅益藥局買嘅藥膏，一條係除疤膏，一條係痘痘膏。痘痘膏我係嗰陣喺香港已經補咗貨㗎啦，我今次係去補除疤膏，用得都算快。咁佢嗰陣係現場退咗1000蚊嘅稅，咁係23,000，因為我幫我個 friend 一齊買。呢兩條藥膏咧，我後尾認真睇人哋介紹，我先發現你唔可以後搽咯，因為佢嗰個痘痘膏個藥性都幾勁嘅，佢係淨係適用於你啱啱爆痘或者你擠完之後你即刻搽咧，佢就會消感啲咯。我唔知點解我買咗支水翻嚟咯。歐勝希啊，要走嘅嗰一日，我哋個登機閘口咁啱側邊就有間 CU， 我就驚口渴啦，跟住就買咗支水翻嚟，跟住點知就帶咗翻嚟到而家。拍些樹應該係冇錯啊嘛。啊！我啲韓文真係差到撲街啊！我唔理啊！
我今轉翻嚟，我要再考多次 topic， 我要考翻個2翻嚟。另外一樣咧就係呢一個，我相信台灣的大家應該對這個不陌生吧？這個也是燒到不行，我不知道香港有沒有人推。這個是 New Mix 的即溶咖啡，也是韓國人大受好評。我今次買咗3隻味，呢2隻咧都係 original 嘅，一隻係原味，呢個係 original 嘅 low sugar 版。佢現場係可以試飲，然之後佢哋嘅店員都識講日文、英文、中文，所以你係可以直接同佢講話你要飲邊隻味。聖水嘅限定口味係唔知咩焦糖乜鬼嘢。補翻條片先，我後尾飲咗一排之後呢，我覺得 low sugar 呢隻版本嘅味我比較中意啲，佢比較冇咁甜，再加上佢咖啡味會再比起一般版呢隻再濃啲咯。一般版呢隻呢，就真係一般嘅3合1沖飲咖啡咯。最特別嘅係呢個啊，呢個係叫做 Birthday Party Banana Favorite 呢一隻咧，都係一樣係3合1嘅味道，但係佢個香草味好濃郁咯，但係就係甜嘅3合1咖啡，但係我都中意飲嘅，即係如果你話 original 同埋 Banana 呢一隻，我係會揀 Banana 咯。然之後佢好貼心喎。佢個包裝入邊咧有同你講話你要加幾多水先飲落去唔會咁淡咯，然之後佢呢個咧就係沖佢嗰個咖啡飲落去係最順口，唔會話太多水或者太苦太甜。呢個杯都好 Q 啊，所以呢個推介俾大家。仲要佢除咗有送大紙袋之外咧，佢都會問你話要唔要一個呢啲細袋仔，就係知你要送俾人哋。我總共 total 係買咗46,300喎，應該係幫我退埋稅㗎啦。咁我覺得都 OK 啊，佢有送紙袋，跟住仲要有俾埋嗰個杯仔，同埋佢嗰陣係仲有送啲周邊貼紙嘅，非常好。呢個我係會回購。今次韓國 New Year 其實冇咩收穫咯，唯一一個收穫就係買咗呢個戒指，勁靚咯。但係佢嗰度啲戒指咧，你要一個一個試啊，佢有分指圍噶。我呢個係咁啱戴無名指，所以真係買唔到戒指，但係我都要買戒指俾自己戴。佢呢個就係我最中意嘅嗰啲星星月亮嘅造型，超靚。韓國 New Year 印象中好似要15,000 won 先可以退稅，咁我嗰陣淨係買呢個呢，就係6,500嘅。韓國 New Year 有好多間分店嘅，我哋嗰陣係去聖水洞嗰間，好似係旗艦店嚟嘅，都幾大間。我係嗰陣係真係仔細咁樣行，但係我覺得就一般般咯，真係 for 女仔取向，即係大家會喺入邊買得好開心。跟住之後介紹埋最後一樣。勁可愛咯！呢隻公仔，呢個公仔呢係我嗰日喺明洞嘅樂天百貨免稅嗰度買㗎。佢係一隻恐龍造型嘅公仔。呢一隻佢個意義係食走啲惡夢。佢每一隻恐龍公仔係有唔同嘅意義，同埋好似有大有細。我係特登買咗呢啲，即係細細地可以掛嘅。樂天嗰邊係現場直接幫你退稅啦，但係佢免稅嗰層呢，佢唔係計韓圜嘅，全部都係計美金咯。仲要佢碌卡嗰陣係可以俾你揀，你要碌美金定係碌台幣，我唔記得咗啦。總之佢係有個 option 俾你揀嘅。咁呢一隻公仔咧係7蚊美金。對唔住啊，我想講，我跟住咧，我買咗5罐香水啊，真係黐下咗線咯。一罐一罐嚟同大家介紹翻下，等陣先。哇，好危險，因為咧我好多 footage 拍得好差，所以我係應該會 mix 住一齊剪嘅。第一罐咧就係呢罐叫 BB 型。應該係唔識讀佢呢個 brand 啊，咁我買佢咧係為咗 Boy Next Door 嘅咋，為咗佢哋嘅小卡。但係我想講其實咧張卡好乸 cheap 咯，真係好彩我買細罐，買大罐都蝕乸晒。俾大家睇下，係咪好靚咧 ？Oh my god, my baby！ 就是沒有腦子的追星女，追星女的錢就是很好賺。我今次買嘅呢罐咧係同呢行同款嘅香水，咁佢呢個咧係 New York Intini， 但我想講佢個包裝唔係咁好咯，即係佢呢個係貼紙黐上去嘅，但係呢罐我覺得佢偏日本係有少少後悔系列，我嗰陣應該真係要買面就係出同款香，咁佢成罐咧係花香味嘅，咁入邊係有啱啱噴嘅第一下咧，佢酒精味幾重咯，我覺得。所以如果真係想買嘅人，買咗細罐嘅先，總共買咗45,900 won。我覺得最值嘅都係佢呢個卡咯，佢呢個卡先係我要買嘅重點啊！個香水本身唔係重點嚟㗎，跟住佢有俾呢個 hand and body lotion 喎，呢個都幾好喎，可以送人。
下一個嚟介紹 SW19啦，呢一款咧應該算係今年開始比較紅少少。咁佢最出名嘅咧就係佢係以時間去定每一罐香水嘅名。我今次買嘅呢款咧係 Noon 系列。我嗰陣其實喺香港 Sephora 已經聞咗一次啦。我嗰陣就係睇中咗呢一款，我入到去咧已經係諗住直接買完呢罐就走啦。但係我又唔死心，我又諗住聞多次 Midnight 喎。跟住聞下，突然之間又發現 Midnight 好似幾好聞喎。打開係咁樣嘅，佢入邊有跟呢張卡，然之後佢個香水本身是這樣的，非常之靚嘅一罐。呢罐呢，我買翻嚟嗰陣，我係咁噴嚟翻工用咯。佢呢罐個味係有，佢係好自然嘅花香咯，即係比起偏女性嘅花香，它這個是比較中性又比較自然一點，然之後佢成個包裝都勁靚咯，佢係連後邊都有佢嗰個時間嘅嗰個圖咯。哇，都幾貴喎呢罐嘢！哇，黐下線，點解我覺得買得落手嘅？我係咪傻咗啊？我係買咗109,000 won，呢罐係大罐嚟嘅50 ml。跟住咧，我去買 SW19咧，佢仲幾好，俾咗一個 key chain 俾我，係咁樣㗎。其實幾 Q 咯，但係我覺得佢有少少大嚿，仲要佢呢嚿嘢係硬㗎咯。搏死人嘅喎呢個係，再下一個就係 Temperance， 佢勁靚咯，佢成間嘢真係行一個高貴路線，即係不過佢係賣咁貴，我覺得佢係貴得值得嘅。我今次係買 Blue Hinoki 嘅味道，中型14 ml 嘅。勁 Q 咯！佢呢個蛋呢款係勁啱夏天用咯，其實唔止夏天添，我會話一年四季都好百搭咯。我嗰日去聖水買，個店員好乸靚仔啊，仲要佢好溫柔咯。佢就 May I ask your last name？ 即係雖則佢純粹係問我嘅姓氏，方便俾錢嗰陣咩啦。但係我最尾我都係好有禮貌咁樣俾咗我個名俾佢。仲要我想講，我今次韓國得遇到兩個靚仔，一個係 Temperance 店員呢個啦，另一個靚仔咧係喺明洞嘅 Olivia 嗰度見到嘅。呢罐咧佢係有用到木得嚟咧，你又會覺得有一種喺大海嘅嗰種淡淡地嘅嗰啲味道。我唔識講，總之就係一個又係好自然、好 fresh、好適合夏天嘅味咯，即係不愧係被譽為男友香咯。咁呢罐咧一樣都係現場退稅嘅，係438000。再下一罐咧就係由 Subin 帶紅嘅呢個叫Loe。係嘛？我唔識讀啊！我都係叫佢 Loe 咯。我一開頭以為佢係讀 Leo 咯。咁呢罐咧，我係買咗佢哋嘅 Lazy Vanilla， 主要佢係有免費刻名嘅服務，勁靚咯。唔知大家知唔知 Lush 佢哋有出一罐香水叫 American Cream， 嗰罐喺我以前中學嘅時候我就已經睺中咗。點知嗰日我去明洞見到有 Lush， 諗住入去問睇下幾多錢啦，冇貨咯。佢同我講話韓國係斷晒貨咯，我真係發癲。但係我覺得呢罐呢係平替版咯。咁我呢罐入邊呢個味道係有，但係佢同 American Cream 嘅嗰罐呢有少少唔同嘅。嗰罐呢係甜啲，呢罐呢係香草得嚟，但係佢嗰個尾調咧有少少古龍水嘅味咯，佢聞得耐，我本人覺得係有少少唔舒服，係，所以呢罐少後悔。呢罐咧佢都係現場退稅嘅，退完稅之後係44,000 won。有落半，跟住落嚟嘅係 Hattress 系列，完全零廣告，係真係我自己好中意呢個 brand 而掏錢買嘅東西。其實原本仲有一罐沐浴露，但係嗰罐沐浴露我已經用完啦。如果唔係，我應該係會 show 埋出嚟嘅。今次咧，其實去韓國淨係得買香水嘅啫。目前台灣咧係得4款，但係我嗰陣去，佢哋係有出到第5罐。其實而家已經出到第6罐添㗎啦。一諗翻起啊，我應該要買新味咯，因為我想講新味係包含我目前見到有嘅團購，冇地方有買。冇錯，佢就係咁樣嘅。哇！起晒皮咯，點樣擺啊？後邊呢度，佢出邊咧係一層麻布，之後上面有黐佢嗰個呢個香嘅味道啦，然之後就係咁樣嘅，勁靚咯。等下入邊先。佢咧有種酸酸。咁我後尾睇翻官網咧，佢係有。佢一罐都唔平㗎，好似我今次咁樣買咗呢一罐咧，退埋稅咧係61,000，
OK， 再跟住落嚟咧，我想介紹埋一啲唔關香水，但係一樣都係香味嘅嘢。呢個係韓國版 Olivia 先買到嘅熊寶貝，佢同台灣而家買到嗰個風貝千係唔一樣嘅 level。我想講呢罐係勁過風貝千勁多，它是馬上見效，而且很持久。你知㗎啦，韓國差唔多餐餐都係食啲好重口味，一係就會去啲油煙味比較重的地方。可是它這個味道是可以持續到我隔天整天的行程都還有那個味道，它還是可以去臭味，超屌。但係我想講，如果你哋要買呢罐，要喺韓國帶翻嚟，請密實。至少要2層，真係2層。我嗰陣係求其就咁攞嗰啲塑膠袋透明嘅嗰啲，就咁笠一層啦，佢係會漏出嚟咯。即係我上面呢度已經扭實咗啦，但係佢都係會漏出嚟咯。我唔知點解呢罐嘢好乸平咯，原價咧應該係5700，跟住之後好似有做特價3900，勁平咯！仲要佢呢個係150ml，佢仲有一罐大罐啲嘅。其實我當初應該係要再買大罐啲，嗰個咧應該可以用2年都 OK 咯。但係我想講，其實呢罐咧都好夠用啦，你望下。嗰陣我買完我即刻用啦，我到而家先用得嗰滴堆咋，真係大推呢罐。請大家去韓國 Olivia 見到佢賣。而家拍到第幾集啊？第4。OK， 第5集即刻嚟了。我想講韓國啲帽真係太好買啦，頂都好平咯，所以事不宜遲，馬上開始介紹。咁咧第一個咧我就去咗 Jennie 同款嘅叫 Rest and Recreation， 佢位於聖水洞嗰邊，佢嗰度啲嘢真係好靚咯，但係佢一件嘢都唔平啊。1樓咧係帽啊、accessory 啊，好似有少少化妝品嘅。跟住2樓係女裝，3樓係男裝。反正咧我就係買咗呢頂帽，佢係比較偏藍灰色，然之後係有呢啲咁嘅格紋嘅，我覺得勁得意咯。我想講咧，我平時戴帽咧係有少少偏揀帽型嘅，因為我個頭比較大啦，所以咧我唔中意佢側邊咧係嗰啲要長唔長、要短唔短嘅嗰啲感覺。好似呢一頂咧其實都有少少嘅，但係我覺得佢勉強合格。主要因為佢戴起上嚟咧，佢個帽型係夠長，跟住我係可以即係有少少遮一遮咁樣咧，所以我覺得佢係非常之好。呢頂帽原本嘅價錢係52,200 won， 退完稅之後咧總共係49,200 won， 其實都係有少少貴嘅，但係佢退完稅已經算係平咗好多。仲有嗰陣佢咧有俾好多嗰啲小贈品㗎，呢個鏡啦，跟住有張 postcard 啦，跟住仲有貼紙嘅。第2頂嘅話咧就去咗位於弘大最出名嘅 AE， 勁得意咯呢個！我呢頂其實嗰陣係喺去之前咧，有一日俾我咁啱喺台灣蝦皮嗰度見到人哋有呢張相，咁我以為佢係嗰啲期間限定款啦，點知去到韓國門市係有嘅咯，所以佢唔係期間限定款勁 Q， 因為佢出名係後邊有呢個翼啊嘛，但我個人覺得我唔係好啱。即係係咯，因為我原本咧其實係對 Sanrio 冇乜興趣嘅，但係前排唔知做乜撚嘢，可能臨老發考，突然之間勁中意肉桂狗咯，肉桂狗好 Q 啊！嗰陣買翻嚟咧，其實我係冇戴過幾次嘅，係後尾覺得呢頂真係唔得，跟住我就帶咗出街。睇下佢呢頂又係嗰個帽型做得勁好咯，跟住呢度咧係仲要比啱啱嗰頂再長啲嘅，所以呢頂又係 very good， 但係呢頂唔係我嘅最愛，因為咧，我覺得呢頂帽佢係靚還靚得意還得意咧，但係佢個帽型有個位咧，就係唔知點解佢呢度咧係尖起上嚟咧，咁好奇怪咯，可能係我個頭型問題啊。但係我平時出街我係冇乜點嚟嘅，可能咁樣掹一掹都好少少。原本係諗住放冬天戴嘅，但係我前排夏天已經帶咗出街啦，我唔撚理，即係雖則我嗰日着到亂七八糟，但我還是想說，因為我覺得很可愛，所以拎咗嘛就是要穿出門 ，I don't give a fuck。咁呢頂帽咧，佢就冇得退稅嘅，所以現場嗰陣係買咗59,000 won。第3頂咧就嚟到我哋嘅 MLB 又係一個大家去韓國必買嘅一個 brand 咯。其實我今次臨去之前咧，我都有去過台灣啲門市微做下功課嘅。咁嗰陣咧原本又係見到有一頂軍曹帽，我好想買啦，但係唔知點解我去到可能咁啱換季，佢已經冇咗嗰頂啦。咁我本身咧自己就有買一頂呢個嘅。呢個都好似係 MLB 出，
應該係呢個佢個模型同埋顏色我好中意，同埋係嗰啲細 logo。係啦，就係呢一頂，呢一頂出鏡率都幾高，應該大家都見過我戴㗎啦。咁我今次咧就係買呢個，好似係今期佢哋嗰啲唔知咩棒球隊嗰啲聯名款。咁我自己係本身冇追開棒球嘅，純粹係睇個型同埋睇隻色，我啊直接揀嘅。咁如果大家睇翻啲相咧，都有發現我嗰陣係直接開嚟戴㗎啦。但係我覺得佢呢頂帽個模型咧就比較偏全封帽，因為 MLB 他們家比較特別嘅是，他們有分超多帽型，然後我呢個模型好似唔知咩 D Fit 啊，我唔知佢差喺邊啦，但係我覺得有影低個牌，我再 cap 翻上去，佢就係比較剛剛好，然之後佢呢個位咧係做得比較闊嘅，咁因為我本身塊面都算大，所以我覺得佢係啱啱好 fit 翻我個面型咯，即係有少少修飾到。咁佢呢頂帽個 total 咧係49,000 won， 咁然之後現場退完稅之後咧就變咗47,000 won。點解我帽會拖到咁後邊先拍？原本係可以擺最前面拍嘅，但係因為嗰陣啱啱買翻嚟咧，我未戴完，我想有個戴後心得，然之後同大家講翻，我覺得邊頂 is the best， 邊頂係可以考慮。因為我接下來要講嘅呢一頂 Kerda， 我覺得微微後悔。我嗰陣行完，其實我有少少唔知買乜㗎，所以呢頂咧我係有少少夾硬買嘅 feel 咯。嗱，呢頂咧就同我啱啱講嘅第一頂咧就有好明顯嘅分別啦。啱啱第一頂咧佢戴落咧，佢側邊呢個位咧都冇話咁唔上唔落。佢呢一頂咧係好明顯，佢成個本體都好短，純粹係為咗佢呢個 logo 而買，因為嗰陣就係純粹揀一個我覺得比較特別少少嘅，帶多次俾大家睇。你見唔見到啊？呢個我成個笠落去，佢起碼係有到我耳仔嗰邊都仲遮到，但係呢一頂呢，佢就係個帽本身做好短啊，應該係這一頂的帽型就跟 Atisu 是一模一樣的。然後我裡面的帽子我全部都戴過一遍了吧？我覺得 Atisu 是非常看你的頭型適不適合，跟它一頂也不便宜，像我那時候看中的那一款也要1800多，然後我就想說1800多買一頂帽子有值嗎？跟住之後又未去到話好 fit 我平時個 style， 所以我係諗咗勁耐咯。OK，講咗咁多廢話，咁呢頂帽我係買咗幾多錢呢？佢張單我唔知點解係水蛇春咁長，但係佢韓文嗰張嘢係得咁樣咯。咁呢頂帽咧，我係買咗49,000 won， 然之後就退咗2000蚊嘅稅，所以係47,000 won。OK， 最後一頂，哇！呢頂我真係非常之滿意。Snow Peak 介紹翻呢一個 brand 咧係登山用品嘅 brand 嚟嘅。呢隻色而家咁樣睇啦，佢係比較偏深灰色，係有次翻工嗰陣見到有個客佢就戴呢頂帽啦，咁然之後佢嗰頂帽咧就係好靚嘅藍灰色，係比較接近呢一隻㗎啦。哇，好乸靚！我嗰陣真係好想問佢邊度買，跟住我就一直記住佢個 logo。咁我之前都有同大家講，咁樂天百貨嗰邊係計美金㗎嘛。咁原本咧我嗰日就諗住上去睇下有冇嗰個 brand 啦，咁點知見到有，咁我就諗住買完頂帽就走㗎啦。跟住咧嗰陣就有個大媽佢喺入邊都喺度行緊，佢就聽到我要買嗰頂帽，佢就湊埋嚟，跟住就話啊，他這帽子多少錢啊？我跟他一起湊啊！然之後我就心諗阿禪你邊位？我同你三唔識七嘅喎，即係我冇諗住理佢咯，我就話可是我沒有其他東西要買，我就是要買這個而已。後尾個 sales 好似有計嗰個錢俾佢，看完那個之後，他發現那個價錢也沒有比較划算，然後他就說哦，那就隨便你吧，你要結你就自己結。我當然要自己結，誰他媽要跟你一起結啊？你誰啊？你又不是我什麼親戚阿姨，我跟你都不認識我還要真的轉錢給你。他那時候問我說什麼，你有支付寶嗎？還是你有微商支付？我說我都沒有，我用 Apple Pay。俾大家睇翻頂帽個 detail 位先，咁佢後邊咧就做咁樣嘅設計啦。然之後咧，佢呢一頂，你見唔見到啊？佢同啱啱 AEA 嗰個係唔同噶，佢係成個凹到落去啦。跟住之後咧，佢完全係冇嗰個長短問題，甚至係有突添咯。跟住佢都唔會好似 Kerda 咁樣後邊咧係啷啷嘅。我好乸中意戴呢頂帽出街，因為我戴出街咧，我與世隔絕，係我今次翻嚟5頂帽入邊，我買得最滿意嘅一頂。咁呢頂帽咧，嗰陣喺樂天百貨，我係買咗32蚊美金。咁佢上面個行汪係寫46,850蚊。下一 part 咧就係要介紹埋鞋。咁我今次係買咗2對鞋。第一對咧就係我喺 Spire 嘅副牌，呢個好似係叫 Spoon
唔識讀。呢一兩年咧就好興呢啲 Birkenstock 啊嘛，然之後我就見到就諗住買啦。咁我之前有着過我 friend 嗰對 Birkenstock，但係我覺得佢哋個底對我扁平足嚟講有少少太硬。佢呢個底係勁軟熟咯。我唔知佢個合成物係點樣啦，即係總之你睇得出佢呢度咧係包咗一層嗰啲皮，係黐上去嘅。跟住 so far 我目前都着咗有2-3個月，跟住淋過一次雨。係好撐得咯！佢呢對鞋咧，佢最大咧係去到29號嘅。咁我嗰陣買咧就咁啱29冇貨，咁我係買28啦。但係28嘅問題咧就係、你望下，你見到我個腳踭咧係已經踩到佢個尾尾啦。其實正常咧係應該要買大一個 size 會好啲咯。因為我之前翻 H&M 嗰陣咧，我成日夜晚喺度執牆嗰陣咧，行，跟住突然之間就會唔小心個踭咧就咁樣踩落，哇勁乸痛咯，唔係講笑。但係平時着出街，我覺得佢係非常之舒服，仲要佢呢對鞋好乸平啊！原本咧佢係3萬won啦，退完之後咧係28,000won咯，所以係勁平咯。所以請大家如果要買嘅話，去買佢呢個平版就 OK 啦，唔使特登去買 Birkenstock 咯。咁樣會唔會令到 Birkenstock 賺唔到錢？但係我想講台灣嘅 Net 最近都好似出咗好多呢啲款，但係我冇着 Net 嗰對，所以我唔知佢舒唔舒服啦。但係我係一個死韓女，我係點都會買翻韓國嘅 brand。佢唯一一個缺點就係佢唔透氣，夜晚翻到屋企咧對腳係濕撚晒咯。第二對就係呢一對 EPT。我估大家應該都熟悉呢個 brand 好耐，雖則佢而家台灣中山都有開門市，但係我覺得韓國買平啲，係啦。咁我今次咧就係買咗白色呢一款嘅，因為我對 Air Force 已經戰咗5-6年差唔多啦，我已經見到佢鞋頭個膠有少少甩甩地，所以我就今次特登買一個白色嘅嚟襯。我原本咧係想揀佢下底係奶油色，跟住配白色，但我見唔到有嗰款咯，所以我就直接買白色。我想講佢呢對咧，佢個底就係同 Ultra Boost 一樣勁軟熟，好乸舒服。佢個厚度咧係同 Air Force 係差唔多嘅咯。我想講佢個鞋帶咧勁長咯，但係我係專登留空咗一格嘅，因為我有試過綁到最高嗰格咧，我覺得冇咁靚咯。着上去就係咁樣嘅。唯一一個我想講嘅就係，因為我側邊呢兩嚿骨咧都好突啊，跟住我成日着呢對鞋咧出街出到後邊咧，佢係有少少壓到我呢邊啲骨咧，跟住係會唔舒服咯。但係除咗呢個問題之外，其他整體嚟講，佢同平嘅 Birkenstock 一樣係好舒服。咁 EPT 咧，我係去雲大嗰間買嘅。主要我嗰陣臨埋單之前咧，我喺佢個 counter 見到好得意啊！呢個 logo 係嗰啲又係好簡約可愛，重點係咩啊？藍色，好得意啊！仲要佢勁平咯，先1萬won啫喎，冇理由唔帶埋啦。咁嗰對鞋咧，佢原價係139000 won，total 計完之後咧，原本應該係149000 won，退完稅之後咧，總共係141000 won。OK， 第一筆、2筆、第3筆、第4筆、第5集。